哇！呢個飯團咧，我真係衷心推介俾大家，真係超正啊！喺 Family Mart 買又唔貴，圍到咧300N 咁上下一個，即係大概等於15、16蚊港紙。哇！你喺香港食，我記得咧嗰陣時香港有間專門店賣呢啲嘅，起碼都30-40蚊一個。嗰陣時真係唔捨得食啊！依家咧嚟到呢度盡情食，一次過食2嚿3嚿都得。大家如果嚟到沖繩咧，可以試下嘅，因為咧好似第二度我就唔多覺啦，喺沖繩我先見到呢一隻飯團，衷心推介。哇！呢啲咧就係七仔嘅三文治啦，200零有交易。我自己個人咧就最中意食呢個蛋沙律，230N，連埋稅都係250N到。咁就我自己覺得咧就非常之好味嘅。所以嚟親日本咧，我都起碼都食2件嘅。佢其實喺 Lawson 啦、Family Mart 都有嘅，不過呢件就七仔。我自己覺得咧，間間都咁好食。大家咧如果咧離開日本咧，又想慳地咁樣啊，唔使餐餐食啲好豪咁樣咧，其實食呢啲咧頂下肚都 OK 嘅。仲有呢啲冷麵便當啦，蘇巴啦，呢啲其實都係圍到300-400N嘅啫。你睇下已經好精美嘅啦。仲有呢啲便當啦，飯盒嗰啲，呢啲就500-600N到。哇！但係好鬼靚喎，因為呢個有溫泉蛋添。哇！其實咧嚟到日本呢度買呢啲返酒店食咧，都好正嘅。咁嚟到七仔咧，一定唔少得買呢一隻咧焦糖嘅雪糕啊！哇！呢隻咧我嚟親都食嘅，好正。咁咧大家買完咧記得咧就唔好即刻開嚟食喎，隔一陣，隔5分鐘到10分鐘到咧，等佢咧嗰個面嗰啲焦糖咧溶軟化咗啲，咁先至咧可以咧篤到落去食嘅。呢個咧個人咧真心推介又係。跟住咧就有一排呢啲咧提神飲品，飲完話佢精神啲嘅。我自己咧就試過啦，不過又可能個人反應唔同啦。我飲完好似差唔多咁樣，最緊要都係瞓翻足嘅啫，其實。不過咧咪當普通嗰啲飲品買嚟試下都無妨嘅。咁同埋咧呢個咧好多人嚟親日本咧都飲嘅。係自己自製嘅，類似沙冰咁上下啦。佢咧有喺個雪櫃有一杯嗰啲水果嗰啲嘅。咁咧攞咗個水果之後咧，就拎嚟呢部機嗰度咧，擺落部機嗰度咧，跟住咧佢就同你搞勻佢，跟住就整一杯類似唔知係思樂冰定乜嘢嗰啲出嚟啦。大家可以試下嘅呢個。不過咧依家個熱潮又好似減退咗啲啊，之前就好瘋狂啊！我見有陣時都有啲人企喺度等住整嘅呢個要。